高格展，哇！真係今次好多人，你睇我片直頭拍到係人山人海，為咗就住啲人唔好影到啲人，我真係要左閃右避，左剪右剪，我冇人哋嗰啲咁有名嗰啲 YouTuber 可以無人狀態下去拍呢啲片，唉，真係冇計㗎啦！而家拍片都幾辛苦，你睇下對面有個人已經又喺度影緊相啦，你話我一陣有幾條片啲人喺度切車咁轉，上到去路飛度仲誇張，啲人拍隻船嗰度拍到直頭好似喺度當係打卡勝，唔係打卡勝，直係打卡勝地直頭係當嗰個船係寶咁個個都擁埋去喺度，係咁影相，唉，真係我都拍過，我都好辛苦嗰段我都唔知點剪嘅，我都係求其剪咗出嚟俾大家見下隻船就算啦。咁你見到啦，一路喺度拍，前面多人又多嘢，一轉住圈，其實佢都好大㗎，幾廿800年嘢，你睇下啲頭盔啲剩冇真係太多人啦，我都冇辦法，我都盡量去影因為啲人你睇，淨係拉打棘呢段嘅，都已經幾個人喺度企喺度我已經都要夾硬影完影嚟影去，影幾次先影到咁好啦，大家慢慢觀賞啦，拜拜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